大家好啊，我係丹尼啊，咁啊翻到嚟就禮拜三，咁啊試跑道，咁啊9場谷草馬，咁啊幫大家分析翻頭場啦，咁啊誒5班1000米，咁啊呢場馬咧都好多馬都跑同程啦，咁但都好多未跑過同程嘅。咁呢場咧，我揀嘅馬，第一隻就係咧未跑過同程嘅馬，咁啊就係隻1號嘅風采人生啊，咁啊方仔啦，谷草王啊，咁啊風采人生呢隻馬咁啊，之前2場都係潘大衛騎啦，大佬咁都即係騎得幾差，但都近佢其實都係輸4馬位2個馬位咁樣，咁啊喺沙田1200其實都表現都唔算差，特別佢377嗰場咧，咁啊誒。快步速嚟嘅，即係小快步速啦，咁樣咁啊，輸俾呢個鼓浪好友同包裝名將就爭王。咁之後3隻馬其實都唔差，即係到之後嗰場都跑得幾好，包裝名將升咗班啦，咁啊，咁啊嗰場就佢同爭王其實爭少少一齊翻嚟嘅啫。咁啊，當然嗰場佢就形勢跑得好好啦，內欄手波士靚位咁樣，咁翻到嚟。keep 住咁嘛，都見呢隻馬有質素嘅。咁呢隻馬上季係容天鵬到，其實都即係喺4班不斷都跑得近啊，57分都近過咁樣。咁呢隻馬即係質素都唔即係唔係一隻好差嘅馬嚟嘅。咁啊，轉到嚟方仔落到嚟5班咧，都真係準備隨時喐手噶啦。咁啊呢隻馬咁啊，絕對係一隻短途馬啦。咁你見佢香港嗰邊噶嘛？其實好多馬都質素可能即係去到4、5歲先當打，比如全程路通啊咁樣。咁啊呢隻馬就落班，然後咧就揾咗呢個霍雲星嚟跑咁啊。霍雲星呢排其實都沉咗啲嘅，咁啊好明顯咁啊佢都想一定會搏到盡噶。咁啊黃志雲其實即係粗嘅，咁但係就冇交俾黃志雲啦。咁啊呢隻馬9檔我諗冇乜問題，質素始終都係高一籌。咁啊打晒黃牌，咁啊我覺得呢隻馬一定要翻住。咁呢隻馬就係我嘅首選啦。咁啊次選我揀翻隻咧就係7號嘅機械騎士啊。咁啊7檔啦，咁啊田泰安。咁啊就呢個戴翻呢個眼罩。咁啊呢隻馬就谷草未1000米同程咪去跑過，咁但谷草1200米就跑過。咁今季落班第一場其實就係跑呢個路程啦，咁啊輸俾力顯大將同聶寶勤咁樣。咁啊就唔係輸得好遠嘅1200米，其實咁啊呢次咧佢就戴翻個眼罩。咁啊佢呢隻馬之前咧佢第一次戴眼罩其實已經跑第3名啦嗰時。咁啊當時就仲喺五彭士道啦咁樣。咁啊呢隻馬對佢嘅新鮮感絕對都好嘅。咁啊，佢試咗個閘啦，去從化咁啊，夜馬二回咁啊，都即係表現都非常之好，隻馬就即係睇嚟就翻嚟嘅，都 fit 晒嘅其實。咁啊7檔咧，我覺得都啱跑，始終即係個質素始終係就喺度個質素噶嘛，4班都係可以近嘅馬嚟啦。咁啊文家良咁都而家當王咁啊，馬房 keep 住出擊，咁啊同場對手你都好多見盡噶啦。咁啊聶寶琴又好，李軒君子又好，咁係啲咁上下嘅馬啫。咁所以隻馬咧就係我嘅次選啦。咁啊第三選咧，我揀翻隻就係呢個潘頓啊。咁啊呢隻節節有福噶嘛。呢隻馬就沈澤成咁啊，同潘頓呢排都有啲交收啊。咁啊呢隻馬上場就轉馬房初出，咁啊文堅咧佢放頭咧最尾就輸咗嘅。咁啊1200佢放，其實呢啲馬真係唔啱放頭啊。咁啊但係佢次次你見佢次輸，其實都有啲似放頭咁樣嘅。咁啊即係呢排嚟講，咁啊之前其實佢。呢場同班同城其實喺謝仲偉今季第2場咧已經跑過，咁啊輸半個馬位啦。當時輸嘅對手其實係呢個零零馬同埋呢個東方微影，咁之後都係有表現嘅。咁啊同場對手當然我啱啱頭一二選咗，其實我覺得其他馬之後就輪到佢啦。咁啊擺喺前面走，咁啊絕對咧我覺得冇乜問題。咁啊呢隻馬絕對係一隻5班有權贏馬嚟，同埋一4歲。咁啊仲有空間，即係呢啲馬唔係咁水嘅馬嚟講，咁甚至乎呢排都真係keep 住嚟料啦。咁啊潘頓肯騎揀騎呢隻馬，咁啊又出黃牌又勝，咁啊絕對咧都啱噶啦。咁啊
絕對抵搏嘅。咁啊呢隻馬如果有8倍領，我覺得完全就係一個超值嘅賠率嚟嘅。咁所以呢隻馬都擺翻第三選。好啦，咁啊丹尼呢場推介咪首選1號嘅風采人生，咁啊次選7號嘅機械騎士，咁啊第三選8號嘅吉吉有福，節節有火數。